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Judy， 歡迎嚟到408 Home Alone。嗱，又到 Redfin 資料更新，咁我哋咧就攞 Redfin 嘅資料同大家講下我哋灣區綠苑嗰個房地產嘅市場嘅走勢，睇下有幾多新出嘅 listing 啊，有幾多係 active 嘅inventory個需求係點樣啊？當然梗係講下價錢係點樣噶啦。首先咧我哋咧就去到 Alameda County。呢個資料咧就到啊4月5號嘅，就係前一個禮拜到嘅啫。咁你睇到嘅咧就係過去嗰3年2年啦，2026年咧就係綠色嘅，2025年咧就係藍色呢條線，黃色咧就係2024年嘅。嗱，你睇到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我哋係比舊年咧同期係跌咗12%嘅。咁所有嘅 inventory 係點樣咧？即係包括嗰啲未賣出去嘅。咁inventory 咧，其實亦都係比舊年係低嘅喎。咁再睇下嗰個 pending sale，pending sale 可以睇得出嗰個市場嘅需求。咁咧就比舊年稍微好少少嘅，即係之前咧都係差過嘅。就喺前1-2個禮拜咧，咁就開始咧就 pick up 翻。咁嗰個 pending sale 咧係好過舊年嘅。咁當然仲要睇下個價錢係點樣啦。價錢咧就係比舊年差嘅，跌咗6% compare 到舊年同期，但係個趨勢咧係向上嘅。呢個咧就係 Alameda County。跟住嚟睇 Contra Costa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亦都係少咗嘅，到2024年嘅 level 啦已經。咁再睇下所有嘅 inventory 咧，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咧係跌咗8%嘅。咁pending sale 嘅需求咧，又同舊年差唔多，嗰條線都係一樣嚇。咁最後咧就係睇下個價錢，賣出去價錢咧就係比舊年好少少，即係睇個圖咧，即係好啲咁多啊。呢個咧就係Contra Costa 嘅，跟住嚟睇 Marin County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前2個禮拜咧就唔錯嘅，依家咧就係少咗啦。咁所有嘅inventory 咧，啱啱比舊年同期咧多啲咁多，啱啱 pick up 翻。咁個 pending sale 咧就係咧唔錯嘅，嗰個 demand 咧係仲係向上升緊嘅，好過舊年15%嘅 price 咧，同舊年前年都差唔多，都係喺呢個範圍之內。跟住咧，我哋嚟睇三藩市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就喺上邊橫過，咁依家咧就比舊年同期咧係跌一少少6%。咁所有嘅inventory 咧比舊年同期咧跌咗21%嘅。咁個 pending sale 咧係好過舊年13%㗎啦。三藩市嘅需求係好大，inventory 又少，咁個 price 係點樣咧？哇，直上嚇！今年係最高啦，依家已經係比舊年同期多咗17%嘅三藩市。跟住嚟睇 San Mateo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亦都係比上個禮拜咧就差咗啦，跌咗啲，但係都好過舊年嘅。咁所有嘅 inventory 咧差過舊年6%。咁pending sale 咧好過舊年20%。需求又係唔錯嘅，喺 San Mateo。價錢咧好少少1%，即係喺呢度又上又落咁樣。咁咧跟住咧我哋睇南灣 Santa Clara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今年一路向上嘅，咁呢2個禮拜咧跌翻少少，比舊年同期咧都係高嘅，多5%嘅。所有嘅 inventory 都係比舊年同期好啲嘅，2%，個趨勢仲喺度升緊嘅 inventory。咁個需求係點樣咧？需求咧就已經係到咗呢度橫過啦。依家咧但係比舊年同期咧都係多11%嘅。價錢就係比舊年多少少1%，個趨勢仲係向上升嘅。咁所以睇到從 Redfin 呢度睇咧，嗰個inventory 都係需求都係唔錯，inventory 咧又唔係好高，價錢咧都 hold 得好穩嘅。
咁就呢個咧就係 Redfin 嘅更新，咁我哋20號再攞 MOS 嘅 data 同大家更新下房地產嘅市場，咁千祈唔好錯過啊，下次見，拜拜。